hea 住返工去旅行，今次同大家嚟到韓國釜山嘅城市律動酒店。呢度就係可以攞幫你寄存行李嘅甩機咗。我哋而家攞埋行李就上房啦。咁呢度好少係5點鐘先可以 check in， 咁但係佢叫我哋住3晚，就俾我哋4點。咁我哋而家上樓啦。酒店唔該，姐姐。hotel 一層6間房，係啊，有啲7間房，6至7間房啦。2樓開始去到9樓，冇4樓，2、4、6、8層咯，仲有天台咯。啲後側邊呢度咧就有個 sofa 仔咧，叫waiting area 咧，係俾你等。係啊，即係等 check in 啦。8樓一出嚟好大個名，6間房，806、801號，咁個房號喺上邊。802，有啲唱片呢嗱，我哋802。好，咁我哋住呢個係802號房。一入嚟咧，左手邊插卡，右手邊咧就有2對拖鞋啦、鞋抽啦，同埋有個滅火筒。跟住上一級呢度咧就係個 living room。咁左邊咧就係啲燈掣啊，同埋冷氣掣。跟住有個電筒，上面有眼燈。好啦，再望入嚟，我哋間房就係哇咁大嘅。可唔可以睇睇先啦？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洗手盆，塊好大嘅鏡，又係寫咗佢哋酒店個名。跟住咧最有趣，佢有提供2把梳，跟住毛巾、面巾，仲有呢個係牙膏牙刷嗰啲，全部齊晒㗎啦。仲有啲 skin care 嗰啲嘢喺度喎，lotion 都有。好啦，跟住上面咧，佢除咗風筒之外咧，佢仲有呢個夾頭髮嘅嘢。咁啊啱晒女孩子。好，咁啊跟住睇翻左手邊呢度咧，就係一個超大嘅電視機。睇唔到咩牌子。好，望出嚟側邊呢度就係街景，就係地盤嚟嘅，冇嘢睇，但係都好開揚。好，跟住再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床啦，一張 king size 嘅床，要行2級樓梯先上到嚟嘅。床好大啦，有4個枕頭。側邊有啲電掣啦，去叉電啦，2個電掣、紙巾，跟住床頭燈，咁設計都幾靚。好，側邊咧就係有電話，同埋又係2個叉電位。旁邊咧就有張茶几，有2個梳化椅。側邊 mini bar 呢度咧就有紙杯啦，跟住有啲茶包、咖啡、茶壺，跟住電視遙控器。佢暖氣咧都係呢度做嘅。呢個遙控器一手包辦，下面就係雪櫃，雪櫃就提供咗3支水咯。係啦，OK 嘅，都夠凍嘅。好，旁邊就係衣櫃。衣櫃就有2件浴袍啦，隔離咧仲有一個 air dresser， 即係開嚟睇下先，就係應該係烘乾你嗰啲衫嗰啲機嚟，係啦。咁點用咧？佢有教你嘅，跟翻指示做。
唔識就 Google Translate 啦，有英文嘅喎，佢都係英文。好，咁我哋呢個就係我哋間房啦。好，呢個洗手間咁啊，乾濕分離。咁啊，首先睇下呢度就係花灑嘅地方啦，淋浴嘅。咁啊，佢有沐浴露、護髮素、洗頭水，韓國牌子。住就花灑啦、蓮蓬啦。好，跟住隔離咧又有一道門喎。呢度咧就係馬桶，又係智能馬桶嚟嘅喎，可以洗 pat pat 嘅喎呢個馬桶。咁有紙巾啦，同埋佢有嗰個香珠喺度。好，咁仲有咧，廁所其實好大㗎，呢度仲有一個超勁大嘅浴缸，一家4口落去都得啊，超大。有樓梯，咁如果要裝滿啲水都幾嘥水，係咯。好，跟住有掛毛巾嘅地方咯。個浴室就係超靚，好似泳池咁。好，咁我哋呢度住3晚嘅。咁佢呢度咧最搞笑就係佢5點鐘先可以 check in 啦，5點至凌晨12點前 check in。咁我哋2點鐘嚟到咧，佢唔畀放我哋啦，就要我哋話4點先嚟 check in 啦，早1個鐘畀我哋，因為我哋住3晚，係啦。咁如果住1晚嗰啲，佢未必咁早畀你 check in，奇怪。但佢明明係有房，我哋睇佢個電腦。好，咁呢度就係我哋間房啦。佢呢度咧都有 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啊、YouTube 啊咁樣嗰啲可以睇嘅，智能電視嚟嘅。嚟到10樓啦，我哋行樓梯就可以上天台啦。好，上到嚟10樓呢度咧，天台呢度咧，咁啊見到有個呢個 pantry 咁嘅地方，就有凍水啦，有冰啦，咖啡機、熱水，仲有啲紙杯啊、咖啡奶茶、洗手盤。好，咁出嚟呢個天台呢個空間咧，有洗手間啦，跟住有好多凳喺度俾你可以休閒超下啦。咁仲有一個噴水池，咁你可以買啲嘢食上嚟食下嘆下咯。夜晚咧，佢應該個噴水池會開，有燈嘅，幾靚嘅，咁啊幾開揚。你呢度曬日光浴都得喎。仲有啲音樂喺度播下，喺度超下，跟住呢度咧可以睇到周圍嘅風景。影相打卡都 OK。咁酒店房係唔食得煙嘅，咁咧，但係呢個天台就有個 smoking area 咯，咁啊喺嗰邊。好，咁我哋咧8樓呢度咧都有個微波爐嘅。好，一出到嚟2樓呢度咧已經又有一部微波爐。咁右手邊咧就係 laundry 嘅地方啦。咁啊係有洗衣機3部、乾衣機3部。就冇寫話要畀錢嘅，即係應該唔使錢啦。咁就有個燙板啦，跟住教你點樣用嗰啲洗衣機同埋乾衣機。側邊仲有洗衣粉提供。